非常之燙嘅岩石，將果實壓成果醬，再擺喺麵包上面，再拎去烤的麵包。就這樣。把那個好食的東西給我。給我。交換條件？唔制。換啦呀，唔准學我。唔制。超好超人，超好食試食活動，超好食試食活動。咁好似好玩喎！嘗試試食新產品，令你嘅口中充滿美味。係咪咁樣寫嘅？吞口水，咕嚕。耶！大家一齊去啦！呢個咩嚟㗎？超好超人都會嚟㗎。哦，係英雄啊！起泡肥皂，喂，呢度有空位啊！試食活動就係聽日啦。超好超人，講線長度環境，呢個就係超好超人。乳酸菌，我哋帶相機去啊，同超好超人影相啦。超好食，試食活動我哋嚟啦！哇，已經開始咗啦！食啊！感覺好似是走私。屎？呢個係新產品莓果優格，心神得靈。好味。東張西望，我需要呢個小匙羹啊！東張西望，改善長度環境。呢首歌啊，超好吃舞台，係超好超人啊！走啦。乳酸菌。哇！注意你嘅腸道健康啊！哎呀，佢從舞台走落嚟啦！佢同人哋喺度合照啊！太好啦，可以影啊！你係企喺旁邊，我幫你影啊！我會拍得好靚噶 ，thank you。扭下，徘徊。哇！扭下，做乜嘢啊？唔影啊？唔緊要啦。點得？佢返咗去啦。拍得好啊！咦？新產品，學得超好吃。咦，你都嚟咗啊？你好啊，你都嚟試食啊？算係嚟幫手啦。有冇睇到超好超人啊？有啊。咁你哋用嗰部相機同超好超人合照啊？係咪啊？冇影到啊。不過講唔定仲有機會㗎。機會？咦，落去邊啊？嗰個好似好好味喎！哇，係超好超人啊！機會嚟啦，有機會啊！哇！一陣間有咁多人啦喎！機會一定會嚟噶，東張西望，一定會有一剎那嘅機會噶。機會啊！衝刺！哇！嚟啊，我扶起你啊！哇！要影啊！呢張照片係保密啊！你哋好啊！你哋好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哋喺度睇保密咯。超好超人啊！影得真係好啦，不過係超好超人，工作時真係好盡責啊！喂，工作唔好講呢兩個字啦。即係話佢哋真係好開心咯。